喺講呢一部《水滸》之前啊，我讀一首詩俾大家聽下先。呢首詩係咁嘅：紛紛五代亂離間，一旦雲開復見天。草木百年新雨露，居書萬里舊江山。尋常漢墨陳羅椅，幾處樓台奏管弦。人樂太平無事日，鶯花無限日高眠。呢首詩你哋估係邊個寫嘅呢？係我寫嘅？唔係，我寫唔出。呢8句詩啊，係宋朝神宗皇帝嘅朝代一個出名嘅學者叫做邵堯夫作嘅。呢首詩嘅意思係講5代殘唐嘅時候，天下大亂，成日咁打仗嗰陣啊，真係朝屬糧就暮屬進。正所謂朱李石劉國，梁唐晉漢周，都來15帝，播亂50秋。收尾感動得天道循環，生落一個太祖武德皇帝。係邊個啊？就係趙匡胤，宋朝嘅第一個皇帝。佢出世嗰朝，哇，係紅光滿天，啲香氣啊成日都唔散嘅。原來佢係上天霹靂大仙下凡投胎，咁就唔怪得咁威咧。佢為人英雄勇猛，智量寬宏，一條齊眉棍打出個天下400座軍州都勝趙。你話叻唔叻啊？呢個皇帝素清寰宇，蕩靜中原，改個國名叫做宋，就係宋朝啦。京城呢就設喺汴梁嚟，即係今日嘅河南省開封嘅地方。當時呢就稱之為東京嘅。所以嗰句詩啊，一旦雲開復見天呢，即係話啲老百姓經歷過大亂之後，有太平安樂嘅日子，就好似再見天日一樣啦咁。嗰陣時，西岳華山有個人叫做陳摶，呢個人有好高道行嘅，能夠分辨風雲氣息。有一日，佢騎住隻驢仔落山，行下，聽見路上有人講新聞，話而家東京柴世宗就讓咗個帝位俾趙匡胤登基做皇帝啦咁。嗰個陳摶先生聽咗個心啊非常之歡喜，哈哈大笑。點知高興嗰頭喺隻驢仔上邊就蹬咗落地。過路人客見到咁嘅，就問佢為咩事幹歡喜得咁交關啊？陳摶先生就話啦：哎呀，天下從今之後就安定晒啦。正一係上合天心，下合地理，中合人和啊！自從更新年間接受咗皇帝位之後，做咗17年皇帝，天下太平，就傳位俾細佬太宗。太宗皇帝在位22年，傳位俾真宗皇帝。真宗呢又傳位俾仁宗。呢啲皇帝啊就係咁一代傳一代噶啦。呢個仁宗皇帝又係有名堂噶嘛。據說佢係上屆赤腳大仙下凡投胎，出世嘅時候啊日夜咁喊冇時停，因此朝廷就出咗張皇榜，公開請人嚟醫個太子啦噃。係啦，咩叫做皇榜呢？皇榜就係皇帝出嘅公告，因為係用黃紙嚟寫嘅，所以就叫做皇榜。呢件事感動咗上天嘛，就派咗個太白金星下凡，變咗做個白虎，走嚟揭咗張皇榜，話佢有本事能夠指得住太子提哭嘅咁話。看榜嘅官員就帶佢上殿朝見真宗皇帝啦。皇帝聽講啊，梗係高興頂啦，
即刻叫啲太監帶佢入去皇宮裏邊同太子醫病。嗰個伯虎入到去皇宮，抱住太子喺佢耳仔邊細細聲咁講咗8個字，真係乜都冇咁快，太子當堂就收聲唔喊啦噃。嗰個伯虎亦冇講佢自己係姓乜名乜嘅，呼咁一聲化咗一陣清風就唔見咗。佢喺太子嘅耳仔邊講咗邊8個字呢？佢話文有文曲，武有武曲，咁又係咩意思啊？原來玉皇大帝應承派紫微宮2座星神下凡嚟輔助呢一朝嘅天子。文曲星乃係南衙開封府主龍圖閣大學士包拯，就係我哋周時講嗰個包公啦。武曲星呢，乃係大元帥狄青，有呢一文一武嘅忠臣出嚟輔助呢朝仁宗皇帝。佢係總共在位42年，改咗9個年號。開始嗰27年，天下太平五穀豐登，百姓安居樂業，真係路不拾遺就夜不閉戶啊！點知道樂極生悲噃，到咗嘉佑3年嘅春天，嚟咗一場大瘟疫，由江南一直到京師，冇一處啲人民唔染呢個症嘅。天下各個州各個府，嗰啲奏章報告就好似雪片咁飛去朝廷頂噶啦。當時東京城就係首都汴梁啦，城裏城外啲軍民死咗成大半。開封府嘅包公親自出錢買咗藥，攞嚟醫治病人，點知仲係醫唔好，瘟疫就越嚟越厲害。於是文武百官就一齊商量咗個辦法，都話要祈禱上天消除瘟疫至得噶啦，就準備第二朝早稟奏俾皇帝知。呢一日係嘉佑3年3月3日，朝頭早5更3點，仁宗天子喺紫宸殿接受百官朝賀。行禮之後，殿頭官就話啦：有事出班啟奏，無事捲簾退朝。只見宰相趙節、參政文彥博出班稟奏話：當前京師瘟疫盛行，傷損軍民甚多，伏望陛下息罪寬恩，省刑薄稅，祈揚天災，救濟萬民啊！天子聽咗稟奏，急急命令翰林院起草詔書，即係報告啦。一邊就下一道聖旨，大赦天下嘅罪犯，所有嘅民間稅收全部免晒。一邊又命令喺京城嘅宮觀寺院打齋打醮嚟消災。估唔到呢一年嘅瘟疫仲厲害咗添。仁宗天子知道咗，個心就好唔安樂啦，又再次召集百官嚟商量啦噃。有一位大臣出班啟奏，天子一睇，原來係參知政事范仲淹。佢行完禮就稟奏話：目前天災盛行，軍民塗炭，一直不能療生啊！微臣覺得想消除呢個災害，就要通知治漢天師星夜趕嚟，喺京師之內修設3600份羅天大詔，奏聞上帝，咁就可以消除民間瘟疫啦。好啊！仁宗天子批准咗佢呢個建議，即刻叫翰林院起草一封詔書，天子御筆親自書寫，並且賜咗御香一炷，任命內外提點殿前太尉洪信做天使，前去江西信州龍虎山，請呢個治漢天師張真人星夜趕嚟朝廷，祈禱上天消除瘟疫。
就喺金殿之上點着咗御香，親手將詔書交俾洪太尉，叫佢馬上起程。呢個洪太尉就孭起詔書，帶住幾十個隨從，騎住快馬，一路就向住信州桂溪縣而去啦。行咗唔少日子，嚟到江西信州，當地啲大小官員出去城郊迎接，同時呢又派人通知龍虎山上清宮嘅住持道士，準備接詔書啦。第二日，眾位官員一齊送洪太尉又去到龍虎山下，只見上清宮眾多嘅道士鳴鐘擊鼓，打起鑼傘，齊奏仙樂，捧住香花燈燭落山嚟迎接皇帝嘅詔書。洪太尉嚟到上清宮門前就落咗馬，啲道士前呼後擁，接咗佢去三清殿，請佢將詔書呢就供喺殿堂當中。洪太尉就問啦：天師而家喺邊度啊？住持真人上前稟報話：回稟太尉，呢一代祖師道號叫做虛靜天師，性情非常清高，唔喜歡送往迎來嘅，自己喺龍虎山頂搭咗一間茅寮，修真養性，所以唔住喺本宮噶。哦，咁啊，而家天子宣詔，點至見到佢呢？太尉啊，皇上嘅詔書就供喺廟堂處先，貧道等亦唔敢開讀，請太尉去方丈休息飲茶，再嚟商量。洪太尉見住持道士咁講嘅，就將詔書供奉喺三清典嚟，同埋眾位官員就嚟到方丈啦。太尉居中坐落，飲過茶，食齋咯。食完之後呢，太尉就同真人話：既然天師住喺山頂嘅茅寮嚟，點解唔派人請佢落嚟見面宣讀詔書呢？祖師雖然喺山頂，不過佢嘅道行好高，能夠騰雲駕霧，蹤跡不定噶。貧道等平常亦難得見面，點樣請得落嚟呢？哎呀，咁點至見到面啊？當前京師瘟疫盛行，天子特登派遣下官帶住皇上親筆寫嘅詔書，帶住龍香嚟請天師，要做3600份羅天大詔嚟消除天災，救濟萬民。而家見天師唔到，點算呢？天子要救萬民，除非咁啦。太尉你確實帶住一片誠心，齋戒沐浴，換一套布草衣裳，唔好帶跟班，自己孭住詔書，點着御香，行路上山禮拜，叩請天師，咁就或者見得到都唔定。如果唔夠誠心，就會空行一趟，難以見面噶。太尉聽佢咁講就話啦：我由京師嚟到呢度，一路都係食齋嘅，咁仲唔一片誠心咩？既然係咁，聽朝一早就上山。第二日5更時分，啲道士就起身，準備好熱水，請太尉起床，洗過身，換咗一套新淨嘅布衫，雙腳就着咗一對草鞋。食完齋，將皇上嘅詔書用黃羅包袱包好，就孭喺背脊嚟，隻手就挽住個銀香爐，點着御香起行啦。成班道士送佢去到後山，指條路俾佢。真人又同佢話：太尉要救萬民，千祈唔好有後悔退縮之心啊！要一片誠心上去至好啊！太尉同大家分別之後，個口念住天尊寶號，一路上山，左盤右轉，拉草攀藤，約摸過咗幾個山頭，行咗2-3里路度啦，
就行到佢雙腳又酸又軟，個口雖然冇講出聲啊，知個心就喺度咕啦。我係個朝廷貴官，喺京師嘅時候瞓覺鋪到成尺厚嘅氈褥，食飯擺到成台都係山珍海味，咁都仲覺得唔夠舒服嘅，又幾時着過草鞋行啲咁嘅山路啊？點知佢個天師喺邊度嚟啊？唉，叫下官挨咁嘅鹹苦。佢又行咗30幾10步，猛咁索氣，忽然間只見山凹嗰處呼咁起咗陣風，風一過喺嗰棵松樹後邊行雷咁咁一聲，啪聲下跳出一隻吊睛白額錦毛大老虎。洪太尉啊大吃一驚，嗌咗聲哎呀咁，嚇到佢成個跌喺地嚟。嗰隻老虎望住洪太尉，揼揼跨轉咗幾轉，呼聲咁咆哮咗一陣，啪聲向住後山坡跳咗落去，走咗啦。洪太尉跌喺棵樹腳底，嚇到佢36隻牙咔咔聲嘅牙齒打掛，個心啊好似15個吊桶啊七上八落咁，叮咚叮咚叮咚咁，周身騰騰震，雙腳好似打輸咗個雞公，好似一味叫苦係啦。等隻老虎走咗一陣，洪太尉先至爬翻起身，執翻起個銀香爐，點翻着啲濃香，繼續上山，務必要揾到天師。又行咗30幾10步，唞咗幾啖大氣，佢又怨啦。唉，皇帝限期限刻派我嚟呢處，嚇咗我一大餐添。佢話口未完，只覺得嗰邊呼咁又起一陣風，一陣毒氣衝過嚟。太尉定睛一睇，咦，喺山邊嗰啲竹藤裏邊沙沙聲響，唰聲飆出一條水桶咁粗嘅雪花蛇出嚟。太尉見到啊大吃一驚，劈咗個香爐，嗌咗聲話：哎呀，我啲痛實死咯！成個打昂就跌到喺個大石旁邊。嗰條大蛇哧哩瀡嘞飆到嚟嚿大石旁邊，對住洪太尉盤成一堆，擺起個陣，兩隻眼閃住金光，擘開個口，啡啡聲咁吐出條脷，對住洪太尉塊面啊噴啲毒氣出嚟。驚到洪太尉啊三魂蕩蕩啊七魄悠悠。嗰條蛇望咗洪太尉一輪，向住山下一游，唰聲唔見咗啦。太尉見冇事啦，咁先至躝翻起身話：哎呀，好彩呀，嚇死下官咯！佢睇睇自己周身起晒雞皮，忍唔住就鬧啦：你嗰班道士諗翻我咁可惡啊！嗱，累到我嚇成咁樣。如果上到山揾唔到天師呢，我落嚟先至同你班人講。佢執翻起個銀香爐，孭翻好封詔書，將衣帽整理好，正話想繼續上山，啱啱起腳啫，只聽見松樹後邊隱隱約約有啲笛聲，漸漸近啦。太尉定眼睇下，只見有個道童打到嚟，騎住隻黃牛，吹住支笛仔喺山凹嗰邊轉出嚟。嗰個細路頭上梳兩隻鴉角髻，穿一件青色嘅衫，條腰束住一條草繩，雙腳着一對草鞋，眼仔晶晶，牙齒白白，非常俊秀啊，毫無俗氣嘅。洪太尉就嗌嗰個道童話啦：喂，你喺邊度嚟噶？識唔識得我啊？道童冇睬佢，一味顧住吹笛。太尉啊連氣問咗幾聲，個道童哈哈大笑，用支笛仔指住洪太尉話：哦，你嚟呢度係唔係想見天師呢？太尉好奇啦，你係個看牛仔，點會知道噶？
道統就笑住話啦：今朝早我喺茅寮服侍天師，聽見天師話，當今皇帝派咗個洪太尉帶住詔書御香嚟到山上，要我去東京做3600份羅天大醮嚟消除天下瘟疫。我而家就坐隻白鶴飛去啦。咁啊，呢個時候都快去咗咯，唔喺茅寮嚟啦。你唔好上去啦，山裏頭啲毒蛇猛獸好多噶，點解咬死你添啊？細路，你唔好講大話噃。個道童笑咗一聲，亦冇講說話，吹住支笛仔轉咗個山坡嗰邊走咗啦。洪太尉就諗啦，呢個細路點解冚唪唥都知道晒啲事嘅呢？實係天師吩咐落噶啦。佢本來想話再上山嘅，哎呀，咪制啦！先頭已經嚇得咁慘，爭啲連條命都冇埋，不如落山罷啦。於是佢又挽住個香爐，尋翻條舊路，趯翻落山。啲道士出嚟迎接佢，就請佢去方丈坐落。真人就問太尉有冇見到天師啊？咁太尉就話：你仲好講添，我係朝上嘅貴官，乜你叫我行啲咁嘅山路，捱咁嘅苦啊？爭啲連命都冇埋添啊！起初我行到半山，跳出一隻吊睛白額大老虎，哎呀，嚇到下官魂魄都唔齊。又行咗唔到一個山嘴，喺堆竹藤樹飆咗條大雪花蛇出嚟，盤成一堆攔住條去路。如果唔係我福分大啊，點得翻條命翻去東京啊？都係你哋呢班道士戲弄我。貧道等點敢話戲弄大神啊？呢啲都係祖師試探太尉嘅誠心嘅啫。呢個山雖然有蛇有老虎，不過都唔傷人嘅。太尉又話啦，後尾我正話想再上山啦，見到有個道童騎住隻黃牛，吹住支笛仔過緊嚟，我就問佢喺邊處嚟噶，咁識唔識我啊？咁佢話都已經知道晒啦，話天師吩咐落，今朝坐白鶴飛咗去東京啦，咁所以我就翻嚟啦。哎呀，太尉啊，你可惜錯過咗啦！呢個看牛仔啊，就係天師嚟噶。咩話？乜佢就係天師啊？乜咁樣嘅？太尉你有所不知，呢一代天師非同小可啊！雖然年紀細，其實係道行非常噶。佢唔係個凡人啊嘛，四方顯化，好靈噶，世人都稱佢做道通祖師。哦，我真係有眼不識真師，當面錯過啦。太尉，咁你放心得啦。既然祖師話去咗咯，咁等到太尉翻到京師嘅時候，打醮嘅事祖師已經做完啦。太尉見到咁講，就放晒心啦。於是就將詔書留喺上清宮，龍香呢就喺三清殿點咗。當日喺方丈大排筵席，請太尉飲酒食齋。又過咗一晚，第二日食完早飯以後，真人道士同埋啲提點執事等等，請太尉去遊山。太尉就好歡喜咧，成班人跟住前邊兩個道統引路，就出去行啦。行匀晒宮前宮後，欣賞咗好多景致。呢座三清殿啊，嗰種富貴輝煌法真係講極都講唔盡啦。左廊下有九天殿、紫微殿、北極殿，右廊下呢有太乙殿、三官殿、驅邪殿。各間宮殿睇匀啦，行到去右廊後邊一笪地方，呢度就另外有一間宮殿，一立都係忠實嘅紅泥牆，正面係兩扇朱紅色嘅大門，門上用手瓜咁粗嘅大鎖鎖實，喺上邊仲交叉貼住10幾道封條，封條上邊呢
又係重重疊疊刻住朱紅色嘅大印，入口有一面朱紅漆金嘅牌額，寫住4個金字伏魔之殿。太尉指住道門問啦：呢間殿係咩地方嚟啊？呢間係前代老祖天師鎮壓住魔王嘅殿嚟啊！咁為咩上面重重疊疊貼住咁多封條嘅吓？呢個係老祖大唐動員國師封鎖住魔王喺裏邊，每傳一代天師就親手貼一道封條，使到子子孫孫唔敢亂開，因為俾魔王走咗出嚟啊，就不得了噶啦！到而家經過8、9代祖師咯，發誓唔敢打開，把鎖係用銅汁鑄成嘅，邊個知道裏頭嘅事啊？小道自從住持本宮已經30幾年咯，亦只係聽講嘅咋。洪太尉聽咗個心就好驚奇，哼，等我睇下個魔王至得。於是佢就同個真人話啦：你打開道門佢，我要睇下個魔王係點樣嘅。太尉啊，呢間殿點都唔開得噶，先祖天師叮嚀告誡過，今後人人都唔准擅自開門噶。亂咁噏，你哋整蠱整怪嚟呃人，特登安排笪咁嘅地方，詐假意話鎖住個魔王喺裏邊嚟顯耀你哋嘅法術使得啫嘛。我飽讀詩書，幾時見過有咩鎖魔之法噶？我唔信有魔王喺裏邊，快啲將道門打開佢，我要入去睇下。太尉，呢間殿真係唔開得嘅咧，打開咗有咩3長2短就害人害物噶啦。洪太尉嬲，佢指住班道士話：你哋唔開俾我睇係嘛？好，我翻到去朝廷喺天子面前就先告你哋阻擋我宣讀詔書，違抗聖旨，唔俾我見天師嘅罪，再告你哋私設呢間殿，假稱鎖鎮魔王，煽惑軍民百姓，將你哋一個個嘅道牒沒收晒，將你哋充軍由咁遠衝到咁遠，等你哋挨下至得。呢班道士啊都怕太尉嘅權勢嘅，冇辦法啦，只要叫幾個做火頭嘅道士嚟揭咗啲封條先，然後就用大鐵錘就揼開把鎖咯。開咗道門，大家一齊入去裏邊。裏邊啊黑蒙蒙冷冰冰嘅。太尉叫人攞咗10幾支火把嚟，點着一照，你會照到裏邊有乜嘢啊？